歡迎大家參加我哋英國香港護士會同埋 Dementia UK 啦，合作舉辦嘅網上講座嘅。咁今日好高興咧請到Dementia UK 嘅專科護士 Emily 啦，呂姑娘啦，同埋阿 K 張姑娘，咁就同我哋講下咧乜嘢係老人痴呆，或者係咩叫腦退化症，咁同埋喺英國呢方面咧有咩相關嘅支援可以俾翻患者或者照顧者咁樣嘅。咁就事不宜遲，我不如將支咪交俾呂姑娘或者係張姑娘啦。大家好啊，係啦，多謝阿 Alison。咁咧係啦，自我介紹啦。咁我叫 Emily 啦，咁我姓呂嘅。咁大家中意叫我 Emily 又得，或者叫我呂姑娘又得。咁仲有我就同同事阿 K 啦、張姑娘啦，咁兩個一齊咧，今日就會負責呢一個認識腦退化症同埋英國相關支援嘅講座咁樣樣。咁我哋咧開始之前咧就講下我哋今日大概會講啲乜嘢嘢嘅。咁當然就一定要講就係乜嘢係腦退化症啦。咁就仲有啲乜嘢種類嘅腦退化症同埋成因啊咁樣樣啦，咁我哋亦都會提下呢一啲常見嘅症狀，咁亦都甚至咧就係喺即係要咁樣點樣評估啦，同埋點樣去診斷呢個腦退化症，咁就仲埋喺英國啊，究竟我第一步應該揾邊個幫手咁樣樣咧？咁亦都會講呢一啲藥物嘅治療同埋一啲非藥物嘅介入啦，就係確診咗之後啦，我有啲乜嘢可以做咧？咁我相信有啲人都可能會好關注呢個問題㗎啦，就係咁仲有啲咩風險因素會導致有腦退化症？我哋又自己可以做啲乜嘢去預防咁樣樣咧？第二 part 咧，我哋主要就會提下咧，英國咧其實喺呢一邊究竟有啲乜嘢相關嘅支援係可以俾到腦退化症嘅患者或者屋企人咁樣樣。咁最後咧就會係一個 Q&A 嘅時間。咁咧事不宜遲，我哋而家開始先啦。咁究竟乜嘢係腦退化症咧？可能頭先 Alison 都提過啊，究竟係咪老人痴呆？但我有聽過有啲人叫佢做老人精神病。台灣好似又叫佢做失智症。英國嘅華人社區咧好普遍就叫佢做退智症。咁但係香港咧喺2013年咧又改咗名叫做認知障礙症喎。咁多個名嘅究竟係咩嚟咁樣樣啦？咁其實咧佢哋全部都係同一樣嘢嚟嘅。我哋都係講緊英文一個 dementia 呢個 term 咁樣樣啦。咁佢dementia 咧其實係拉丁文嚟嘅。咁佢就係講緊一個人冇咗一個 mental capacity， 冇咗一個認知行為能力咁樣樣。咁其實呢一個名咧都係有一啲stigma，即係我哋有一啲可能有少少誤解啊，有少少歧視嘅成分喺度嘅。咁所以咧喺英國咧好多時咧，我哋都唔會再叫 dementia，即係唔會單單稱呼嗰個患者係 dementia 或者 dementia sufferers 啦，甚至有啲人會話咁咧，而係我哋咧會叫佢哋係做 people living with dementia。我哋好提倡咧，即係以人為本呢個概念，因為 dementia 可能喺大家生命其實只係一部分，唔代表係佢哋成個人咁樣樣啦。咁佢哋仍然即係患者仍然可以有自己嘅性格啦，有自己嘅喜好啦，有行為能力啦，有同屋企人嘅關係啦，同埋值得珍惜嘅生活咁樣樣嘅。醫學嘅名稱咧，咁其實咧而家通常咧我哋就會叫佢做 major neurocognitive disorder，即係其實簡單啲嚟講，中文譯翻就係認知障礙症啦。咁咧就係一啲認知行為能力出現咗障礙嘅時候，仲要一啲好主要嘅障礙影響到你日常生活嘅時候嘅一啲症狀咁樣樣。我哋睇下腦退化症之前咧，我哋就睇下一個人嘅大腦，究竟有唔同嘅咩部分啦。咁呢一個人嘅大腦其實好複雜嘅，咁佢又分咗好多部分，每一個部分咧其實都影響好多唔同嘅功能嘅。咁包括你嘅認知功能啦。你可能一啲動作嘅控制啦，你行為啊、情緒啦，甚至你講緊你語言啦，一啲空間啊同埋視覺嘅處理啦，咁甚至咧係你嘅視覺啊、聽覺啊、聞嘢啊、即係嗅覺啊，或者甚至理解一啲語言嘅時候咧，咁全部都係由個大腦控制嘅。咁其實講緊腦退化症咧，佢就係一個大腦唔正常嘅退化啦。咁至於佢影響到呢個大腦唔同邊一個部位咧，咁其實可能咧就會出現唔同嘅症狀咁樣。乜嘢係腦退化症？其實腦退化症咧或者 dementia 啦，我哋通常就會形容佢係一個 umbrella term，好似你見到右邊嗰張圖係一個雨傘咁樣啦。咁佢咧中間咧，其實佢係包含咗好多唔同嘅成因，一個啲唔同嘅病變而去影響到你個大腦有呢啲唔正常嘅即係退化咁樣樣嘅。咁佢統稱嚟嘅，佢就係講緊話啊，呢一堆症狀咧就會令到你咧，可能你會有記憶缺失啊，或者有其他唔同行為能力啊、認知能力啊，影響到日常生活咁樣樣。
咁最多人確診咧，最多大家最常聽到應該就會叫做 Alzheimer's disease 阿茲海默症啦。喺英國大概有60%嘅病人到，咁就係確診阿茲海默症嘅。咁但係其實咧，亦都有其實係腦退化症係有大概200種成因嘅。咁除咗阿茲海默症之外咧，仲有一啲叫血管型嘅腦退化症啦 （vascular dementia），仲有額顳葉型嘅腦退化症啦 （frontal temporal lobe dementia），Lewy body dementia 或者我哋而家多數會叫做 dementia with Lewy body，就係同柏金遜症有啲相關咁樣嘅。咁呢一啲唔同嘅種類咧，一陣間咧張姑娘都會再講清楚啲咁樣嘅。咁而腦退化症咧，其實亦都可以係同時有唔同嘅成因出現，係一個 mixed type，即係可能你有阿茲海默症，同時亦都有血管性嘅腦退化症，可能係同時出現咁樣嘅。咁一般嚟講咧，我哋就會話，如果喺65歲以前確診嘅咧，咁我哋就會叫佢做早發性嘅腦退化症。有咩分類啦？咁首先我哋講翻阿茲海默症啦 （Alzheimer's disease） 啦。咁阿茲海默症其實係其中一種腦退化症啦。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右邊嗰張圖。咁圖裡面咧會見到兩種咧同阿茲海默症有關嘅蛋白質㗎，分別係 amyloid 同埋 tau 啦。咁簡單嚟講咧，amyloid 咧就係會積聚喺神經細胞外面，而 tau 咧就會喺神經細胞入面出現異常嘅前結嘅。咁呢一啲嘅變化咧，其實都會影響神經細胞正常運作啦。慢慢令到腦細胞受損啦，咁所以患者嘅記憶啦同埋其他認知功能啦都會逐漸受到影響嘅。咁另外一種咧就係血管性腦退化症啦，即係 vascular dementia 啦。咁顧名思義啦，呢一種嘅腦退化症咧同腦部嘅血液供應係有關嘅。咁大家睇到呢張圖啦，血管收窄嘅時候咧，或者阻塞嘅時候啦，咁腦部嘅某一啲位置咧就會可能得唔到足夠嘅血液同埋養分啦，咁腦細胞就會受到損害啦。咁而受影響嘅功能咧，亦都會視乎喺腦部邊一個位置受到影響，所以唔同嘅患者嘅表現咧可以係有分別嘅。咁而第三種咧就係呢個額顳葉型腦退化症啦，英文係 frontal temporal dementia，或者我哋會簡稱 FTD 嘅。咁喺張圖裡面啦，主要咧呢一個腦退化症咧係會涉及大腦嘅額葉同埋顳葉嘅。咁額葉咧係同我哋嘅思考、行為、情緒同埋活動控制有關嘅，而顳葉咧就會係同語言理解、記憶同埋其他感覺資訊處理有關嘅。咁所以 FTD 入面咧，亦都可以有唔同嘅表現嘅，例如 slide 度提到嘅 behavioral variant FTD 啦。咁呢一個咧就會係喺行為方面嘅變化比較明顯嘅，而亦都有primary progressive aphasia 啦，即係語言能力嘅方面影響咧，會係比較突出。另外一種咧就係路易氏體型腦退化症，即係 Lewy body dementia 啦。咁下面嗰張圖咧就係所謂嘅 Lewy body 啦。咁右邊個筆遮咧，可以幫大家理解佢嘅分類嘅。Lewy body dementia 喺呢個大分類裏面咧，包括 dementia with Lewy bodies，即係 DLB，同埋 Parkinson's disease dementia，即係 PDD，即係呢個柏金遜症嘅腦退化嘅。咁所以大家有時會發現咧，路易氏體型腦退化症同埋柏金遜症咧，其實係會有一啲重疊嘅地方。咁最重要知道咧，其實呢兩個範疇咧，都係會屬於 Lewy body dementia 呢個範疇嘅。咁頭先介紹嗰啲係幾種比較多人聽過嘅類型啦，咁但係其實咧腦退化症咧係唔止得呢幾種嘅，亦都有一啲比較罕見嘅腦退化症嘅。咁所以如果大家自己或者屋企人嘅診斷唔係頭先提過嗰幾種咧，亦都唔係代表咧冇相關嘅資料或者支援嘅。咁呢頁咧我哋放咗兩個資源俾大家啦，咁當中包括中文嘅腦退化症資料同埋罕見型腦退化症嘅繁體中文資料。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咧，就可以慢慢睇嘅。之後會交翻俾 Emily 同大家講一講下，如果懷疑有腦退化症，通常會點樣進行評估同埋診斷咧？大家可能咧都聽過好多唔同腦退化症嘅早期徵兆啦，可能最多人一定會覺得嘅就係我唔記得嘢咁樣樣啦，咁我成日都好似寫低咗都唔記得咗，我又唔記得咗帶嘢出街，又唔記得咗熄火，又唔記得咗好多日常可能唔記得人名地點咁樣樣啦。咁其實咧呢個只係其中一個早期徵兆嚟嘅啫。咁好多時咧腦退化症嘅先期徵兆咧，你可能會發現自己好唔即係好執行唔到好熟悉嘅活動。即係講緊咩嘢咧？即係例如你每一日都煮飯嘅，每一日都煲飯，但係我嗰日唔識用個飯煲，突然之間唔係一次出現嘅，而係影響到可能係日常生活咁樣樣嘅。咁亦都包括咧，可能係説話詞不達意啦。
啦。即係有啲人可能會想講話啊，我唔該，我想飲果汁，但我講咗牛奶。咁咧第4個早期徵兆咧就係包括對時間同埋地點係有啲迷失嘅。咁即係可能係我突然之間我唔記得咗，原來而家已經係下晝咯，我以為而家係朝早咁樣樣。咁又或者咧，我可能去一個地方，我過一個 moment，我又突然之間唔記得咗自己喺邊，或者我本來好熟悉，我日日都翻屋企嘅，但係我唔識得轉左定轉右，唔知道點樣翻屋企咁樣樣。咁甚至咧係有一啲判斷力嘅減退啦，即係講緊呢啲判斷力嘅減退咧，亦都會同時影響到一個人咧，唔可以即係及時去處理一啲事務，就特別係咧一啲可能財政啊，又或者係一啲文書啊比較複雜嘅。咁呢個都好多時候我哋第一樣會發現，原來點解我好似開始即係撈唔到啦，整唔處理唔到嘢啦咁樣樣。咁亦都好多人咧，可能咧就會將啲嘢開始擺錯位啦。咁例如我本身可能我要擺低條鎖匙，但係我原來收咗入去個櫥櫃裏邊，好似個幅圖咁樣啦。咁亦都本身可能將廚房嘅用品擺咗去廁所啊等等，之後又揾唔翻咁樣啦。咁甚至咧就係出現一啲情緒行為嘅轉變，即係好似頭先張姑娘提過啦，佢有啲壓裂型腦退化症 frontal temporal lobe dementia， 其實佢第一樣出現嘅徵兆好多時咧都係發現嗰個人出現一啲情緒行為轉變，而唔係記憶衰退咁樣樣嘅。咁第9咧就係一啲理解視覺同埋空間信息出現困難，即係我判斷一啲嘢，同埋我可能。例如，我以為我揸車嘅時候，我見到前面好似仲有50米喎，但係我未需要停車住，我唔會撞到。但係原來嗰個空間咧，就其實唔係得50，唔係有50米咁長嘅，得10米咁樣樣，都會有呢啲困難嘅。咁咧好多時咧，嗰個患者咧，或者係早期嘅徵兆咧，都係變得會好孤僻咁樣樣啦。咁因為可能有一啲社交能力嘅衰退咧，根本係可能同人哋溝通唔到，都唔特別想同人溝通，咁就會可能個人咧就會越嚟越即係唔同其他人聯絡啊咁樣樣。究竟我哋要做啲咩評估啊，同埋診斷咁樣樣。咁如果大家咧懷疑自己或者懷疑屋企人咧係患有腦退化症，見到有以上即係唔同嘅徵兆咁樣樣，咁好多時呢啲徵兆都唔係單一出現添嘅，可能好多種，亦都嚴重影響到日常生活咁樣樣啦。咁喺英國咧，我哋會建議大家咧，第一個一定係 book GP，一定係揾你 NHS 嘅家庭醫生咁樣樣。咁因為咧家庭醫生咧，佢係你嘅第一步去接觸到唔同專科啊，同埋可能會可以同你做一啲好初步嘅評估啊咁樣樣。咁其實咧中間咧有一啲係可以逆轉嘅原因咧，係會引致同腦退化症有即係好相似嘅症狀咁樣樣。咁可能大家聽過 Covid 嗰陣時有啲腦霧啦，咁就都係會令到你可能突然之間記憶冇咁清晰啊，可能個人迷迷糊糊啊咁樣樣。咁其實係有一啲原因咧，可能係可以改變嘅。咁當中嘅原因咧就包括可能係缺乏維他命 B12啦，可能係甲狀腺嘅失調啦，或者頭先提過 Covid 呢一類，可能係一啲感染啊咁樣樣啦。咁好啦，咁 GP 咧就會幫你做咧，就係通常佢會同你抽血啦，做一啲好簡單嘅認知功能檢查。咁咧，然之後咧，通常咧佢哋下一步咧就係會聽埋你因為屋企人都要即係屋企人或者自己啦，都要預備好究竟我有咩症狀，我話俾醫生聽，佢先至可以再做進一步評估嘅。咁佢可能聽完大家講嘅嘢之後咧，都覺得都似係腦退化症喎咁樣樣，亦都揾咗其他原因，都唔係頭先講緊嗰啲係可以逆轉嘅喎。咁咧，通常醫生咧就會寫轉介信去我哋呢度嘅記憶診所 Memory Clinic 或者 Memory Service， 喺個記憶診所裏邊咧就會同大家咧做一啲認知行為能力嘅檢查啦，係一啲更加詳細嘅檢查，可能係講緊20至30分鐘咁樣樣嘅。咁大家唔需要擔心嘅，因為喺英國咧，可能你會覺得，我有言語障礙喎，你問我邊個係英國即係首相啦，我而家都答唔出喎，咁樣樣啦。咁咧其實唔使太擔心嘅，因為有一啲嘅認知功能檢查咧，其實係撇除咗呢個文化同埋言語嘅因素嘅。咁而有啲 memory clinic 係知道究竟應該用邊一套嘅檢查，先至可以係最好判斷一個人有冇腦退化咁樣樣啦，咁另外咧，亦都可能咧會同你做一啲腦部影像嘅檢查。咁大家見到右邊嗰張圖啦，咁左邊嗰個大腦咧係阿茲海默症嘅大腦，右邊嗰個咧係一個正常人嘅大腦。咁如果你做一啲可能 CT 或者 MRI 呢啲腦部影像嘅時候咧，咁你就會發現咧，原來大腦係有啲部分有缺損噶喎，甚至呢個係 MRI 嘅時候見到，哇，原來個大腦有啲萎縮咁樣樣噶喎。咁但係呢樣嘢咧喺英國咧係唔一定係做嘅，咁好睇嗰個情
況係去到有幾似，因為咧講緊話你知道電腦掃描照 MRI 咁實有風險嘅，咁一定又會食啲 X 光啊，食啲radiation 啊咁樣啦。咁亦都咧對於如果本身個患者嚟講咧，其實係一個唔係幾好受嘅情況嚟嘅。即係如果可能有人聽過 MRI 就係我要瞓喺度瞓定定唔喐，送入去一間好凍嘅房，然之後咕隆咕隆咕隆好嘈嘅機器。咁如果嗰個患者本身已經係有一啲腦退化症嘅徵兆咧，咁可能佢會覺得好唔舒服，好唔中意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喺英國嚟講咧，佢哋唔一定會做呢個腦部影像檢查嘅，反而佢哋就會專注究竟臨床你出現嘅症狀係咪真係其實都真係腦退化症咧？即係真係影響到你日常生活咧？咁從而去判斷咁樣樣。係啦，咁頭先我哋講完評估同埋診斷啦，咁跟住就想同大家講下治療嗰方面嘅。咁咧，首先就係藥物治療啦。咁咧，藥物咧大致可以分去幾個方向啦。第一咧係針對翻認知能力啦，例如阿茲海默症嘅患者，有啲情況咧，醫生會可能考慮 donepezil 啦、memantine 呢啲藥物嘅。咁第二方面咧就會係針對翻情緒或者行為方面嘅表現，例如抗抑鬱啊、抗焦慮啊、抗精神病藥物啊或者安眠藥等等。咁除此之外咧，其實好多腦退化患者同時都有其他長期病嘅，咁例如高血壓啊、糖尿病啊、心臟病啊，所以咧原本嘅長期藥物管理咧都會係好重要。咁實際要用邊一種藥啊，適唔適合用咧？咁就要醫療團隊按每個人嘅情況去評估啦。咁除咗藥物之外咧，其實非藥物介入咧，亦都係一個支援腦退化患者好重要嘅部分嚟嘅。咁啊，例如有呢啲社交生活小組啊、智能激勵訓練啊、現實導向或者懷緬治療。另外咧，亦都可以透過患者有興趣嘅活動咧，例如藝術啊、音樂啊、寵物啊或者園藝等等啦。咁大家其實可以見到啦，非藥物介入咧就唔係得一種固定嘅方式嘅，係可以按照每一個人嘅興趣、能力同埋需要去選擇嘅。咁目的咧其實都係盡量維持翻患者嘅參與啦、能力啦、生活質素同埋同其他人嘅聯繫啦。咁跟住咧，我就想講一個大家都會比較關心嘅問題啦。咁腦退化症其實有冇得預防㗎？咁咧呢張圖咧想帶出嘅重點係咧，腦退化症有一啲風險因素其實係可以改善嘅。咁例如心血管健康啦、運動啦、聽力啦、社交生活等等啦。咁當然有風險因素唔代表一定會患上腦退化症嘅。咁但係越早開始關注腦部健康咧，咁對長遠咧都會有幫助嘅。Alzheimer's Research UK 嘅 Think Brain Health 咧就將風險因素歸納為3點啦。第一咧，關心你嘅心血管健康同埋腦健康咧，其實係息息相關嘅。咁所以咧要留意翻血壓啦、血糖啦、膽固醇啦，同埋保持適量運動嘅。咁第二啦，保持思想敏鋭啦，咁繼續學習做一啲需要思考嘅活動，保持你嘅大腦活躍。咁第三咧就係保持翻個社交活動，唔好忽略同屋企人啊、朋友同埋社區嘅聯繫嘅。咁所以咧，大家其實唔需要突然之間就改變晒所有生活習慣，由一兩樣自己做得到嘅地方開始咧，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好嘅起點嚟㗎啦。咁以上咧就係治療啦、介入啦同埋腦健康方面嘅簡單介紹。咁跟住就交翻俾 Emily 同大家講翻一啲喺英國實際可以得到嘅醫療啦、社區照顧同埋經濟支援嘅。咁咧喺英國相關嘅支援咧，我哋第一樣咧就一定係睇醫療先啦。咁頭先講過啦，就我哋有咩事咧，第一時間其實喺英國咧都係揾 GP 嘅。咁因為 GP 係你第一個 point of access，即係你基本上你去任何專科啊，雖然有啲可以自行轉介嘅，咁但係好多時佢都會幫你做咗一個 screening 先，然之後再去轉介到去其他專科醫療咁樣樣啦。咁第二個咧就係通常咧喺一啲 GP 咧，佢就會處理到一啲生理或者心理嘅健康症狀啦，即係包括可能嗰個腦退化症患者即係有好多時我哋講緊話係好多行為情緒嘅轉變，即係例如我可能突然之間點解我係咁發脾氣咧？其實可能佢有啲唔舒服，佢講唔到，可能係一啲即係包括係佢痛啦，可能包括係佢有感染啦，但係佢形容唔到俾你聽。咁所以咧，咁可能就會揾咗 GP 去睇下會唔會係有一啲即係講緊健康嘅問題嘅出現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啲心理健康啦，即係可能係例如夜晚瞓唔到覺，咁其實係咪一定要用藥咧？定係有其他嘢可以幫手咧？咁亦都通常都會建議咧同 GP 傾咗先咁樣樣嘅。
咁跟住咧，佢就會幫你轉介去專科啦，就係頭先咁講嘅記憶診所或者一啲社區嘅精神科服務啦。咁呢一啲專科咧，就係再進一步就去睇下，即係專係關於腦退化症比較複雜嘅情況咁樣啦。咁即係可能有時去到後期啊，如果個長者可能真係有一啲行為能力出現問題啦，需要更加多嘅介入咧，咁可能有啲社區精神科就會有啲上門服務可以做 home visit 咁樣啦。咁另外咧專職醫療咧，即係其他嘅唔同 allied health 咧，health 其實喺呢個嘅即係照顧腦退化症患者裏邊呢個角色都好重要嘅。咁好多時照顧一個腦退化症病人咧，唔係講緊話一個人就得㗎啦，即係唔係一個醫生就搞得掂，一個護士就搞得掂。咁好多時咧要其他專科嘅配合嘅。咁喺英國咧唔同嘅專科咧，就包括可以係你 GP 去做轉介啦，又或者係有啲 service 咧係可以 self referral， 即係你可以自行轉介嘅。咁每個區嘅服務都有啲唔同，咁可能就要上返自己所屬個區嘅 NHS 嘅網站啦，即係 NHS Trust 嘅網站啦，又或者係可能問一問你嘅 GP 會唔會你個區有相關服務啦咁樣樣。咁中間有啲咩咧？就係包括一啲唔同嘅專科護士啦。咁可能有唔同嘅專科護士，就係例如我哋呢啲腦退化症嘅專科護士啦。咁亦都可能咧係一啲藥劑師啦。咁佢就幫你真係去睇埋啊，你所有嘅藥物其實係咪真係要食咁多種啊？或者究竟係咪我而家我吞到丸仔，但係我可能第時年紀大啲，或者可能嗰個情況惡化嘅時候，其實我吞唔到嘢咯喎。咁我係咪可以轉一啲藥水啊，或者貼片啊咁樣咧？咁亦都包括物理治療師啦，做運動啦，去即係幫大家教大家點樣去恆常做一個運動。咁當然自己繼續去努力都好緊要啦。咁亦都有一啲職業治療師，就係通常咧可能會可以睇到有時會上門睇到屋企啊，究竟其實係咪嗰個家居風險因素係咪都喺度？例如啊，廁所或者其他地方係咪應該要裝翻啲扶手咧？或者屋企係咪有一啲配合？例如可能即係講緊話要上樓梯嘅，咁但係其實有冇啲時間可以係整到一個斜路咁樣樣咧？咁都會係職業治療師嘅範圍啦。就亦都咧可能咧去到即係營養師咁樣樣啦。咁就咧睇下會唔會可能去到後尾個長者有吞嚥困難啦？咁我同樣都係食嘢，咁我有冇啲嘢係可以吸收得更加高嘅蛋白質，或者有其他嘅營養素咁樣樣咧？咁亦都有言語治療師啦，就係頭先講話啊，除咗吞嚥困難之外，可能咧我即係講嘢溝通都唔係好 OK 啦，咁可能就會轉介去言語治療師，然之後睇下有啲咩配合可以教大家溝通咁樣樣。咁足部治療師可能大家都會聽過啦，咁就係即係可能你行路嘅時候幫你睇下嗰個即係鞋啱唔啱啊，或者嗰個鞋墊 O 唔 OK 啊，又或者甚至係剪腳甲咁樣啦。如果大家最熟悉嘅。咁好啦，咁跟住除咗醫療之外咧，咁其實咧仲有好多社區支援嘅。咁呢一個咧，社區支援咧係兩個免費嘅評估嚟嘅。咁就包括有一個叫做 Needs Assessment，呢一個咧係專係為咗個患者同埋或者個生活有需要嘅人，你可以去同你自己嘅 council 咧，行政區咧嗰個就去申請要求有呢個評估咁樣樣嘅。咁包括個評估係會做啲咩咧？咁多數咧其實就會係有社工上門同你做一個評估，就去睇下究竟你個人護理啊、居家安全啊樣啦，有冇啲輔助嘅設備，或者可以屋企做啲咩改裝？例如屋企會唔會要裝翻平安鐘？例如屋企會唔會需要有個 key box， 有一個即係鎖匙盒可以撳密碼，其他人就攞到你屋企條鎖匙可以救你嘅咁樣樣。咁咧通常咧就做完呢個評估之後咧。好多時喺英國咧，你要自己話俾個社工聽，我需要啲乜嘢嘅。咁同香港有啲唔同，就係因為呢度嘅人咧好注重就係我究竟我想要點樣樣嘅生活。咁所以好多時咧喺呢個溝通上面咧，可能屋企人或者自己咧就要諗清楚，其實我有冇啲咩需要咁樣樣咧，咁就去同個社工就會溝通得好少少。咁做完呢個評估之後咧，咁佢就會睇你唔同方面啦，即係例如你飲食有冇問題，自己處理藥物有冇問題，自己照顧自己有冇問題，咁類似啦。咁然之後咧，如果都發現真係要人幫手咯，咁咧佢就會話俾你聽，你個社區究竟有咩支援，有冇啲慈善機構或者有冇啲政府嘅服務，咁你係啱用嘅咧。
咁政府嘅服務咧，有時咧就係免費嘅，咁但係有時咧都要做一個財務評估嘅，咁就睇下你究竟即係個收入係點樣樣啊，有幾多存款啊，然之後咧先至去睇下你究竟需唔需要自己付費啊，定係點樣樣嘅。已經係有即係入咗籍嘅，同埋已經係 BC 嘅，咁基本上咧呢一個財務評估你就有機會享用到即係政府嘅 support 啦。咁但係如果你仲係揸緊 BNO Visa 嘅咧，咁基本上咧，所有嘢都係要自己付費嘅。咁第二樣咧就係一個 carer assessment，一個照顧者評估啦。咁咧就係 for 一個照顧者嘅，咁即係講緊話每個禮拜咧可能咧都照顧一個人多過35個鐘，咁咧我就會可以享用呢個即係照顧者評估嘅服務咁樣樣啦。咁同樣地咧，都係一個社工，多數都會係一個社工咧上門同個照顧者去傾，究竟你最近照顧嗰個有冇好多壓力啊？有冇啲嘢可以幫到你？例如有冇啲實用嘅班，例如可能有啲輔導技巧啊，一啲唔同嘅福利資訊俾到嗰個照顧者啦。咁亦都咧，可能咧最重要嘅咧，其實就係可以同個社工傾，究竟我哋喺呢一個喺我哋呢一區裏邊有冇啲暫託服務或者我哋休息嘅安排咧，即係英文叫 respite 咁樣咧。因為好多時咧，照顧者都好需要自己嘅時間休息嘅。咁萬一我真係有啲日子我要自己出街，我要留低個患者喺屋企啦。咁有啲咩服務可以幫到我咧？咁樣樣又或者真係有啲咩出事嘅時候，咁佢可唔可以短暫去有啲暫託嘅老人院，可能住1-2個禮拜咧？咁樣樣。咁好多時咧，呢個服務咧，呢兩個評估咧，都會係建議同時進行嘅。咁咧就可以雙方面都評估到究竟大家有咩需要咁樣樣咯。跟住咧，仲有啲咩社區照顧咧？頭先咧就講緊咧，即係可能你一開始就一定係揾咗你 council 先啦。咁然之後 council 咧都會俾啲資料你，就話俾你聽你個區究竟有啲咩服務嘅。咁基本每一區咧都一定有一個照顧者中心嘅 care centre，咁可能係幾區夾埋一個咁樣樣都唔一定嘅。咁但係基本上一個大範圍都一定會有一個照顧者中心可以即係幫助俾到一啲建議啊，支援大家啦。咁有時有啲中心咧會做埋 advocacy，即係倡議嘅服務，例如就係頭先咁講我想申請頭先照顧者評估 care assessment， 但我唔識點樣同我 council 講。咁呢啲照顧者中心咧可能會有啲義工或者職員咧就陪你一齊去同個 council 傾咁樣樣啦。咁亦都有可能咧就係做一啲身心健康嘅支援啦，例如有一啲照顧者小組啊，或者頭先咁講可能係一啲即係實際輔導技巧嘅班啊等等都有啦。咁另外咧就有好多喺英國就好靠 charity， 即係好靠唔同嘅慈善機構嘅。咁呢一堆咧就係列咗就係關於 dementia 嘅慈善機構啦。咁大概嘅啫。咁其實上網都會搜尋到好多嘅。咁包括有我哋頭先俾過大家睇即係有條 link 嘅就係 Rare Dementia Support 啦，專係照顧專係幫呢個嘅罕見型腦退化症㗎啦。或者 Young Dementia Network 啦，就係專係 for 早發性腦退化症啦。咁有 Lewy Body Society 就專係 for Lewy Body Dementia 噶啦。咁亦都有啲專係 for 屋企人嘅咁啊 Dementia Carers Count 啦。Pathway Through Dementia 就係一個法律機構咁樣啦。咁大家如果有啲可能例如講緊話我想立遺囑或者我想做一啲持久授權書咁樣，我需要啲幫助，咁可能都有啲機構可以幫手啦。咁仲有啲 Arts for Dementia 就係頭先Kay 提到嘅，就可能一啲唔同嘅非藥物介入，即係例如我係中意玩即係可能跳舞嘅，我係中意油畫嘅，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慈善機構係會專係做佢哋熟悉嘅嘢啦。咁另外咧，我就想提下兩個咧最大嘅慈善機構，咁其中一個咧就叫 Alzheimer's Society， 咁就係阿茲海默症協會咁樣樣啦。或者香港同香港嘅認知障礙症協會都有 linkage 咁樣嘅。咁咧佢哋咧其實就佢哋有一個服務嘅角色咧就叫做 Dementia Advisors。咁咧就係一個會俾大家唔同資訊啦，可以同大家傾下你即係有啲少少似頭先社工可能俾到唔同社區資訊你。咁 Dementia Advisors 就係更加清楚專係關於腦退化症嘅支援有啲乜嘢嘢咁樣樣。咁另外咧，第二個咧好大嘅慈善機構咧就叫 HUK。HUK 咧就唔係淨係服務腦退化症患者嘅，佢係所有50歲以上嘅人咧都可以去享用佢哋嘅服務。咁有少少似香港嘅即係一啲長者中心咁樣啦。咁佢哋可能會搞一啲太極班，可能會搞一啲即係椅子瑜伽。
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一齊一個social 啊，即係可能一啲一齊溝通啊嘅機會啊，或者小組啊，亦都可能會一齊即係去下唔同地方旅行啊等等咁樣都會有嘅。咁另外咧，咁好啦，呢啲全部當然都係英文為主啦。咁香港即係廣東話服務有啲乜嘢嘢咧？咁服務咧就叫做 Brain Rover 腦點。喺 Bristol 嘅，咁但係佢哋都有周圍走嘅。我唔知大家如果有確診腦退化症咧，可能或者有睇綠豆咧，應該都會聽過佢哋嘅服務。咁咧就佢哋咧就主要係之前喺香港一個社工啦，同埋一個護士咧，咁佢哋咧就專係做一啲幫照顧者同埋幫個患者做唔同嘅體適能活動啊、訓練腦部啊嘅活動等等咁樣。咁如果大家有興趣了解多啲咧，我哋一陣間都會講下我哋點樣聯絡我哋 clinic，然之後我哋可以俾得更加多嘅資料大家咁樣嘅。再落嚟咧就提下一啲經濟支援。呢一個經濟支援咧，亦都係一樣啦。BNO 我哋因為 no recourse to public fund 啦，咁就冇暫時未享用到嘅。咁但係如果當大家入咗籍即係或者甚至係 BC 之後咧，就會可以享用到嘅。咁咧就第一樣咧就係當你確診咗腦退化症之後咧，基本上咧全部人咧都係可以 entitled to 呢個叫 attendance allowance 嘅。咁呢個就係今年嘅 rate 啦。咁佢咧就你只要填一啲申請嘅 form，然之後咧咁佢就會每個禮拜俾錢嘅，然之後用嚟做你日常生活需要嘅嘢咁樣樣啦。咁你自己決定你點樣使，你點樣用嘅。咁另一個咧就係 carers allowance 啦，就係照顧者嘅一個即係津貼咁樣樣啦。咁咧頭先就提過啦，即係 council 點樣定義係一個 carer 咧，就係你作為你每個星期最少要有35鐘係照顧緊另一個有需要嘅人嘅。咁嗰個人咧，咁佢哋就即係當然都會做啲篩查咁樣啦。咁然之後咧，咁你亦都可以攞到呢個 carers allowance 咁樣樣。咁但係咧，攞到 carers allowance 咧，就同你可能其他 pension 啊或者其他嘢咧係有少少即係佢計數個方法有啲唔同嘅。咁但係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咧，其實可以先同咗社工傾，又或者有一啲叫 Citizen Bureau advice 嘅服務咧，都可以提供到一啲即係比較關於經濟上面支援嘅資訊俾大家咁樣樣啦。就到一啲緊急情況同埋一啲保障啦。咁點算啊？我有嘢嘅時候，咁當然第一樣就梗係，如果好嚴重嘅，咁梗係999啦。即係講緊話，如果你即係冇完全係神志混亂，即係甚至有攻擊人啊、受到威脅啊或者流血啊等等，咁我哋建議大家用即時嘅999或者 A&E 服務啦。咁然之後咧，其實 NHS 咧都有一條熱線叫 NHS 111嘅。咁唔知大家可能聽過其他嘅醫療 talk 都會有講過嘅。咁111咧就係你需要醫療建議，但係唔係即刻危及生命嘅。咁有包括啲咩情況咧？就係例如可能你我要即刻見醫生，但係我個 GP 冇開。咁然之後咧，我又未去到，我要衝去急症室喎，咁樣我唔係即時有生命危險喎，咁樣。咁你都可以打呢個111，或者佢上網有個111個網站啦。咁咧你就可以尋求一啲醫療建議咁樣啦。咁我自己都有用過嘅。咁咧通常咧就係會有一個 GP 或者一個護士啦，或者係甚至其他相關嘅醫療人員咧，佢哋就會覆返你咁樣樣，睇下使唔使開藥，睇下建議你去邊度嘅即係可能要去邊一個pharmacy，即係邊一個藥房攞藥。跟住咧，仲有一樣咧，就我哋想提下咧，喺英國咧就好注重 safeguarding 呢樣嘢嘅，就係咧你懷疑你可能如果係有一啲人身受到即係傷害嘅時候啦。甚至你如果懷疑嗰個例如患者本身佢自己疏忽照顧佢自己，或者佢有攻擊人哋嘅能力啦，咁呢啲 safeguarding 嘅時候咧，我哋建議咧，通常喺自己嗰個council 嗰度咧，佢會有條熱線，你可以打去呢啲 safeguarding 熱線，又或者甚至係填一啲 form 咁樣啦，咁去報翻呢個情況嘅，咁亦都可以請。即係如果嗰陣時你當係好嚴重嘅話，你可能打999，亦都可能 police 或者有其他或者甚至係其他人嘅介入，佢就會幫你報呢個 safeguarding 啦。咁即係佢哋係建議係你如果有呢啲情況出現嘅時候咧，咁你一定要話俾其他人聽，例如話俾你嘅 GP 聽又得嘅咁樣樣。咁然之後咧，佢哋就會有相對即係更加多嘅支援，更加多嘅介入咁樣樣咯。咁亦都有啲咧喺英國咧，就係有啲叫 urgent 或者 crisis 嘅 mental health service 啦，就係講緊呢一啲如果有一啲精神健康危機嘅人，就為佢提供一個緊急嘅評估或者支援。咁如果腦退化症
患者好多時係有啲咩情況咧？就係好啦，我而家突然之間佢個情緒行為好激動，我停止唔到佢，佢攞住把菜刀企咗喺廚房度，佢未斬我嘅，但係咧我好驚。咁咧我呢啲情況咧，有時咧每一區都有唔同嘅 urgent 或者 crisis 嘅 mental health service，你又係可以打個電話去救命啊咁樣，你可唔可以即刻派個護士或者派個醫生嚟幫我哋做下檢查啊，評估一下嗰個患者究竟個情況係點樣啊咁樣。咁跟住仲有啲咩公共服務咧？咁咧，我哋就想提下咧，喺英國嘅警方咧，佢哋出咗一樣嘢叫做 Herbert Protocol。咁呢個咧就係同預防走失有關嘅。咁當然你知道預防走失可能有好多方法啦，例如我可能擺個 GPS 即係有個定位，為咗個患者有個定位，又或者可能係有啲唔同嘅，例如 lanyard，即係呢啲寫低我個名啊、電話啊、聯絡方法喺佢個可能喺個銀包或者係掛住一個牌度，或者有啲手鐲咁樣啦。咁而呢個 Herbert Protocol 咧，佢就係警方出嘅一份你哋可以填定嘅form 咁樣。咁佢中間有啲乜嘢咧？就係你可以填定，例如嗰個患者啊，佢左邊有粒癦嘅。右邊即係戴眼鏡嘅短頭髮嘅平時中意着咩色衫？我最中意去邊個巴士站？我通常會去邊一間 Tesco 咁樣類似填定。喺你發生危機之前咧，就可以填定呢啲資料，等你哋即係可能真係個患者走失咗嘅時候咧，就唔使咁慌張。咁通常我哋會建議嗰份 form 咧，你就可能填完之後自己 copy 幾份，一份自己 keep 啦，一份可能俾其他屋企人或者鄰居朋友啦。咁如果真係有事發生嘅時候咧，你成份 form 交俾 police 咧，咁佢哋就容易啲去翻佢可能會出現嘅地方去揾咁樣樣。第二樣咧就係fire service 啦。咁其實咧唔單腦退化症患者嘅，其實所有人咧都可以去你自己嗰個即係消防處咁樣樣啦呢度。咁就可以要求佢，我可唔可以做一個家居家居火警嘅風險評估？咁每一區有少少唔同嘅，咁但係可以自己揾翻自己個區嘅服務啦。咁頭先咧就提過有啲叫 citizen advice 啦，就好似一啲即係提供一啲債務啊、福利啊、財政問題嘅免費支援同埋諮詢咁樣嘅。咁咧頭先咧大家會聽到英國一啲可以使用嘅醫療啦、社區或者經濟嘅支援啦。咁最後呢一部分咧，我係想介紹翻我哋 Dementia UK 同埋我哋 Emerald Nurse 華人腦退化症專科服務嘅方面嘅。咁咧，Dementia UK 咧，其實喺英國咧係一個慈善機構嚟㗎。咁我哋咧就唔係由政府直接資助，而係主要透過自願捐款啦去支持我哋嘅工作嘅。咁而我哋其中一項主要嘅服務咧就係 Emerald Nurse 即係腦退化症專科護士啦。咁講下點解叫 Emerald Nurse 啦。咁其實咧係為咗紀念咧 Dementia UK 創辦人家庭入邊嘅 Joseph Levy 呢位先生嘅。咁咧佢早年就患有呢個血管性腦退化症啦 （vascular dementia） 啦。咁咧佢個人就好中意帆船啊嗰啲咁樣，咁屋企人就好親切咁樣咧叫佢做 Emerald Joe。咁咧之後呢個專科護士咧就係為咗紀念佢而命名啦。咁我哋就叫做 Emerald Nurse 啦。咁 Emerald Nurse 咧其實係專門支援受腦退化症影響嘅人啦，同埋家庭啦，按照佢哋唔同階段嘅需要，同埋去提供呢個嘅專業建議同埋支援嘅。咁大家可能會問啦，Emerald Nurse 係咪淨係醫院裏面工作咧？咁其實都唔係嘅。咁大家睇下呢張圖啦，Emerald Nurse 可以喺好多唔同嘅服務環境提供支援㗎。咁包括社區啦、護老院啦、Dementia Helpline 裏面嘅支援嘅線啦、急症醫院啦、家居支援啦、善終服務啦，同埋 Emerald Nurse Clinic 嘅護士診所。咁所以咧，患者咧可以同埋屋企人咧喺唔同嘅階段、唔同嘅環境都有機會接觸到 Emerald Nurse 嘅支援嘅。而對今日參加講座嘅大家啦，可能最相關就係我哋華人腦退化症專科護士診所嘅服務啦。咁我哋都明白嘅，當一個家庭要處理腦退化症本身，其實已經有好多嘅壓力㗎啦。咁再加上語言啦、文化啦，或者唔熟悉英國嘅制度，咁揾支援咧就會更加困難。咁所以咧，我哋機構咧就設立咗呢個華人專科護士服務。咁希望咧華人嘅家庭咧都可以得到更加多嘅支援啦，接觸到適合自己嘅腦退化症嘅support 嘅。介紹一下我哋個 clinic 啦。咁我哋咧 Chinese Community Emerald Nurse Clinic 咧華人腦退化症專科護士診所咧，其實係由2022年已經開始㗎啦。咁當時咧係同 Chinese Welfare Trust 啦，華福信託基金合作嘅。咁到嗰時咧係叫做華福腦退化症專科診所啦。咁去到今年咧，
我哋嘅服務咧擴展到全國啦。咁所以即使大家唔係住喺倫敦啦，只要身處英國都可以聯絡我哋了解服務嘅。咁大家可以透過呢個 slide 上面個 email address 啦，或者嗰個 QR code 你可以 scan 入去就可以做到一個 online booking。咁咧就可以同我或者 Emily 咧有呢個45分鐘嘅免費對話嘅。除咗我哋華人診所之外啦，咁 Dementia UK 咧亦都有啲全國性免費嘅英語服務，咁所有人都可以使用嘅。咁留意翻呢個英語服務嚟㗎，同我哋頭先講我哋嘅 clinic 係唔同嘅。咁第一啦，首先係 Emerald Nurse Dementia Helpline 啦，電話就係呢個啦。咁咧就第二咧就係 Virtual Clinic 嘅 service 啦，即係可以網上預約同 Emerald Nurse 傾偈嘅。咁第三啦，如果係大家鍾意面對面傾嘅話咧，可以預約翻啦。Nationwide 呢個銀行分行入面咧，有啲都會有 Emerald Nurse Clinic 嘅。咁大家可以按自己嘅需要啦，選擇翻電話啦、網上或者面對面嘅方式尋求支援。咁而我哋華人診所咧，就係會係用電話或者係網上嘅方式。咁你可以喺頭先我俾你睇 QR code 嗰個網站度自己揀翻個需要嘅服務啦。去到最後咧，咁我哋都好希望聽到大家對今日講座嘅意見啦。咁大家嘅 feedback 對我哋嚟講好重要嘅，可以幫到我哋知道今日邊啲內容有用，邊啲地方將來可以做得更加好。咁大家亦都可以 scan 畫面上面嘅 QR code 啦，填翻個問卷。咁問卷有英文、有繁體中文。如果大家方便嘅話咧，咁就歡迎大家喺講座之後用幾分鐘填一填啦。我哋今日準備嘅內容咧，分享到呢度㗎啦。咁好多謝大家抽時間參加今日嘅講座啦。希望今日嘅分享可以令大家對腦退化症啦，同埋可以喺英國得到嘅支援有多一啲了解。咁跟住就係 Q&A 嘅環節啦。咁如果大家對今日任何一部分有問題，或者另外一啲問題想問我哋咧，都歡迎大家提出嘅。多謝大家。有人問咧，就話你哋頭先提過藥物嗰度啦，腦退化人士食嘅藥物，咁嗰啲藥物可唔可以逆轉到個 condition，同埋定係可以淨係唔好話逆轉啦，定係淨係可以令到佢冇咁差嘅啫個情況？咁或者我答翻少少先啦。咁其實而家暫時現有嘅藥物咧，其實腦退化症都係冇得治癒嘅。咁好多時其實呢邊開嘅藥物咧，關於腦退化症嘅藥物咧，都係延緩佢轉差嘅情況。咁除咗專針對腦退化症嘅藥物咧，咁其實另外仲有一啲可能，如果佢有一啲行為上嘅問題嘅話咧，咁咧醫生咧首先其實會做咗一啲非藥物性嘅介入先嘅。咁嗰啲介入咧如果覺得都係冇效，都係需要藥物幫佢咧，先會開另外一啲精神科嘅藥物嘅。睇唔睇到啊？Eddie 呢度。其實我有3個好簡單嘅問題，好短嘅問題。第一咧，呢個腦退化症咧嘅藥物咧，NHS 會唔會免費俾我哋嘅，定要我哋要自己買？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好多華人都相信中醫㗎嘛，你亦都咧會唔會主張咧 combine treatment， 即係如果患咗腦退化症之後咧，用中醫同西醫一齊合作嚟做一個 treatment。第3樣嘢咧就係嗰個如果申請benefit 嘅話咧，如果銀行冇咩錢啦，但係有間屋嘅話，咁council 政府會唔會預先叫你賣咗間屋先，然後先用嗰筆錢先，然後咧先去申請援助。OK， 就係3個簡單問題啦。Thank you, Eddie。我同 K 一人答一啲，好唔好啊？好。或者咁咧，睇下先。我答翻第一個問題啦，關於藥物啦。藥物咧使唔使錢嗰度咧，通常都係睇翻大家嘅年紀嘅。咁因為你知道，可能而家有啲young onset dementia， 即係腦退化症患者，可能講緊最後生30幾歲、40幾歲都會有啦。咁就 depends on 究竟即係同平時大家 NHS 攞藥一樣，究竟會唔會係即係可能即係60幾歲以上就唔使錢咁樣樣啦。咁如果係專科診所，通常繼續覆診。如果係由專科診所開，即係 memory clinic 開嘅咧，咁多數都係唔使錢嘅。咁但係就好 depends 你自己個區究竟嗰個即係 memory clinic 啊，同埋 GP 係點做咁樣樣咯。咁第二樣咧就係中醫同埋西醫啦。咁我哋都好即係我哋自己嘅角度啦。咁因為我哋兩個都係醫護人員咁樣樣啦。咁我哋都建議咧，即係通常咧都同 GP 傾咗先嘅。咁因為好多時咧腦退化症患者咧唔一定淨係得腦退化症一樣嘢。咁可能佢中過風啦，可能佢有好多其他唔同嘅 health condition 啦。
咁好多時咧，都本身可能已經食緊好多唔同嘅藥嘅，即係可能高血壓、糖尿、膽固醇，或者頭先就係講話可能做過一啲心臟手術咁樣樣。咁咧就我哋都會建議問翻 GP 嘅意見先。咁然之後睇下究竟中藥可唔可以係同步進行，又或者咧可以揾一啲中醫咧，係佢本身可能已經係有啲醫學即係本身有啲西醫 background 嘅，咁亦都了解清楚嗰啲唔同嘅藥物會唔會有相衝啊，或者其他嘢先。咁但係另一樣嘢咧，就可能好多人揾中醫咧就會話針灸。咁針灸咧都的確係有研究顯示咧係可以幫助到延緩腦退化症嘅病情咁樣樣嘅。咁但係通常我哋都建議真係揾咗唔同醫療人員即係你真係自己嘅 GP 揾咗一啲意見先，然之後先至睇下係咪繼續進行一啲另類治療咁樣樣咯。財政方面啦，我答下財政方面啦，係啊。咁咧據我所知咧，咁我唔係好肯定係咪個 council 都唔同嘅。咁我諗最穩陣咧，都係頭先Emily 講嘅揾翻你自己 council 做咗個評估先。咁咧我哋知道咧就係佢會根據翻你嘅儲蓄啦。咁同埋咧，如果你話屋嘅話咧，係我嘅知道係會，如果你 depends on 你係咪同另外嘅屋企人一齊住嘅。如果你係同有其他屋企人都有同住嘅需要，即係都係住喺嗰間屋度咧，council 咧我嘅認知佢係唔會叫你賣咗間屋，跟住拎啲錢出嚟照顧個老人家或者照顧個患者咁樣嘅。咁所以不過都係問翻 council 嗰邊會比較安全啲，因為佢可能要計埋你嘅儲蓄一齊去計嘅。同埋睇下係乜嘢嘅支援咯，即係例如講緊話啊，如果我係要請一啲照顧者嘅一啲 paid carer，咁通常咧呢個就未必需要去到買屋呢個程度嘅，可能佢就會傾，例如 council 俾幾多你，我自己要出幾多，或者全部 council cover，或者全部我自己俾。咁可能好多時諗到啊，我嗰個單位要點樣處理咧，就會係即係去到入老人院嘅情況啦。咁樣嗰個情況就會比較複雜一啲嘅，因為呢度有 care home，有 nursing home，咁收費亦都唔同，咁每一區亦都有少少唔同嘅處理方法咁樣樣咯。同埋，如果去到患者個情況比較差咧，其實佢哋可能會做一個叫 CHC assessment 㗎。咁嗰個情況嘅時候咧，如果佢符合某一啲條件嘅話咧，咁就會係就算你有資產、有儲蓄、有物業都好啦，都可能有機會會係政府出晒錢嘅。咁所以真係要視乎個情況同埋個評估出嚟個結果嘅。你好，好多謝你哋個 presentation 先，好 comprehensive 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資訊嘅。咁其實我係喺 HUK 做嘅，所以我可能可以補充少少關於benefit 上邊嘅地方，因為頭先我見 Eddie 都有問啦。咁但係首先要戴個頭盔先，因為 UK 嘅 benefit 係非常之複雜嘅，而每一區每一個 council apply 嘅 benefit 有啲唔同嘅，咁所以最好都係問翻當區嘅頭先講 CAB 啦、Citizen Advice Bureau 啦，或者 HUK 做翻個 advice 嘅。咁頭先 PowerPoint 有提到兩個 benefit 咧，都係正確嘅，包括 attendance allowance 啦，同埋 cares allowance，但係個 criteria 可能有啲唔同。而喺 state pension age 以下嘅話咧，可以係 apply 另一個 benefit 叫 personal independence payment， 即係 PIP 嘅，咁都有機會會符合資格嘅。咁所以唔係淨係over state pension age 嘅朋友先可以 apply 呢啲 disability benefit 咯。咁另外亦都有其他嘅 council tax discount 啊，或者 council tax reduction 係可以 apply 到嘅。咁都係聯絡翻唔同嘅 advisor、benefit advisor 可以做翻一個詳細嘅 benefit check 嘅。咁佢哋會話到俾你聽究竟有咩嘅 benefit entitlement 嘅。咁我呢度想問兩個問題嘅。第一個咧就係因為我見大部分 service 咧都好似係要 formal diagnosis 咗有 Alzheimer's 啦，或者唔同嘅 dementia 先可以用 service 嘅。咁係唔係真係要所有service 都要有一個 formal diagnosis 先可以用咧？呢個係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係如果有長者好 reluctant，可能講到個 term 叫 dementia 或者做 assessment 嘅。咁你哋會有咩 tips 可以俾到我啦，或者係啲 carer 可以 persuade 到啲朋友去做呢啲 assessment， 然之後用到相關嘅服務咧？Thank you。咁我試下答第一個問題先啦。咁
其實就真係 depends on 嗰個 service 嘅，唔有一部分嘅 service 其實都唔一定要有個 formal diagnose，即係好似我哋咁，你唔一定話我一定要我屋企人formal diagnose 咗我先可以約到阿 K 或者 Emily 傾幾句嘅，唔一定嘅。嗰個甚至可能唔一定要係你屋企人嘅，可以係你嘅朋友，可以係你嘅鄰居，只要你有相關嘅問題係關於 dementia 嘅，其實你都可以歡迎約我哋去問嘅。咁所以真係要問翻當時嗰個 service，因為我知道其實都好一大部分都唔一定要有 formal diagnose 嘅，係啦。咁 Emily 有冇補充？好，咁我答第二個問題。好多謝 Daniel，我哋吸引到其他專業人員出嚟幫我哋解答呢個經濟支援。係我諗HUK 真係會係最熟呢一方面，或者 Citizen Bureau 啦，Citizen Advice Bureau。頭先 Daniel 提過嗰兩個即係PIP 啦 ，Personal Independent Payment 啦，同埋 Council Tax Reduction，我打咗喺個 chat 裏邊。咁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上網查下資料咁樣，或者問翻你哋個區嘅人員啦。咁咧頭先你第二個問題咧，等我 recall 下先，係關於如果個長者好唔肯去接受治療，或者唔願意去睇醫生，咁可以點樣支援係嘛？我係咁咧就我哋通常咧就會建議咧就睇下個長者去到係咩程度嘅，即係例如如果佢仲係有即係佢嘅認知行為能力，其實都冇乜問題嘅，即可能係一啲好早期嘅時候，咁其實佢真係有自己嘅決定權嘅。特別喺英國咧，其實我哋係提倡即係佢真係可以 say no。嘅，即係可能對屋企人嚟講係好不幸地咁樣啦。咁但係咧，另外一個處理方法咧，就係好多時咧，我哋會話咧，其實你作為即係如果係屋企人啦，作為佢嘅 next of kin，或者甚至係作為佢嘅即係另一半啊，或者係照顧者咁樣啦，其實你係可以將呢個情況話俾佢嘅 GP 或者相關嘅醫護人員知嘅。咁 GP 當然唔可以將佢自己嘅即係可能即係好即係唔可以將個患者好 personal 嘅嘢講俾你聽啦。咁但係咧，其實咧佢係可以從你嘅角度去了解成件事嘅。然之後個 GP 自己決定究竟我係咪需要幫呢個人做一個 review 咧，做一個 medical assessment 咧？究竟我係咪需要去做一個 home visit 去探佢咧？咁樣咁好多時我哋就如果嗰個長者真係好 reluctant 好唔肯去即係接受治療嘅話，咁好多時我哋就會話，不如你由你屋企人或者由可能甚至係朋友啦、親戚嘅角度啦，咁我可唔可以由我角度話咗俾啲相關嘅醫護人員聽，我真係見到呢個問題喎，佢已經走失過10次咯喎，咁樣，但係佢自己唔覺得自己有咩事，然之後佢亦都唔肯求醫，咁從而有一個專業嘅人員去判斷究竟佢下一步應該係做啲乜嘢嘢咁樣樣。係啊，或者可以嘗試一下，同患者講話，我哋去做身體檢查，即係氹一氹佢，睇下試下呢個 work 唔 work。不過就都要同咗 GP 講，有咁嘅情況，其實佢唔想嚟睇㗎。不過我就同佢講係body check 咁樣，你就可能預先同個 GP 講，咁佢哋會知道點樣應對咯。等佢哋預備好，唔好埋嚟就我係同你做腦退化嘅評估嘅咁樣，咁佢就會如果唔係我哋驚氹咗佢，佢今次下次佢又唔肯去咁樣咯。咁同 GP 講一聲先。我多謝你哋嘅回覆，非常好嘅 tips。係啊，係我唔該都覺得晒你啊，多謝你幫我哋補充。同埋係咪咧？都即係嗱，而家你哋俾咗你哋個聯絡資料俾我哋啲聽眾啦，咁佢哋即係可能有少少懷疑自己或者係身邊嘅家人或者朋友啊，可能係有 dementia 喎，咁可以揾你哋傾啦，即係就唔需要話要揾咗 GP check 咗先嘅，即係可以直接揾你哋嘅，係咪啊？係啊，都可以嘅，因為有時可能同咗我哋傾先，然之後我哋會講翻究竟點樣處理，即係我哋可能了解多啲個情況先至好過一去就去 GP 度，然之後 GP 話冇事喎，翻屋企啦咁樣樣，即係咁樣就會好少少有時係，同埋因為即係俾少少情況係俾少少 tips 要帶啲乜嘢去 GP 度同佢傾咯，係。同埋每個屋企嘅情況都真係有啲唔一樣咯，有啲人可能即係我有用一啲 white lie，即係好似頭先阿 K 咁講，我去身體檢查我 OK 嘅，有啲人反而去到咧，反而更加激動發脾氣都唔一定嘅，咁我哋可能就要本身了解咗佢嘅性格啊，同埋究竟點樣做會最好啊，咁樣先啦，係。咁啊好好，起碼攞到啲 tips。
係又要帶咩啊，跟住又要點樣 prepare 個患者啊，咁樣先去見醫生，係會好好多嘅。頭先有一張 slide 咧，最初嗰陣時有提過，話有10個 symptoms 咁樣嘅，咁但係咧好多老人家咧就係話，我成日就係唔記得嘢咯，出咗門口又唔記得咯，或者嗰個字咧噏到出口㗎啦，又唔知點講咯。咁呢啲其實係咪就係即係我淨係得呢1、2個咁嘅 symptom 啫？可唔可以話佢有老人痴呆啊？咁我哋就唔會話單憑1、2點就話判定佢啊一定係腦退化咁樣嘅。咁所以咧，點解我哋會覺得最 critical 可能其實係會唔會影響到佢日常嘅生活啊？會唔會有一啲好日常去做開嘅嘢啊？佢會突然間變咗唔識做啊？咁但係因為有太多因素影響啦，可以舉個例，我哋可能我哋自己後生去出去買嘢都會死啦！我出去買啲乜嘢咧？有時壓力啊〜好多因素都會影響你嗰一下個記性係比較差嘅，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建議，如果係屋企人有懷疑咧，真係去返 GP 度做個評估先，就唔好單憑我覺得1、2次咁樣就可能話佢係有腦退化咁樣咯。係啊，同埋我哋都建議咧，可以記錄低啲症狀咯，即係例如可能未必淨係記憶力嘅，因為好多時講緊嘅係會幾樣嘢一齊出現嘅。咁即係當然記憶力係一個最多人會有出即係有問題嘅地方啦。咁但係有時都可能就係即係會唔會嗰樣嘢係影響到你好似頭先阿 K 咁講，影響到你日常生活啦。例如我自己用我成日攞我屋企人做例子，咁話說咧，我婆婆咧都有 dementia 嘅，咁佢嘅例子咧就係咧，佢次次去街市咧，佢都會買好多毛巾，同埋買好多即係沙煲冷餐啊、碗碟啊嗰啲翻嚟。咁咧講緊唔係一次嘅，咁係持續性即係連續每日去街市都買啦，咁幾個禮拜啦。咁好明顯呢個唔係單止唔記得嘢咁簡單咯，呢個係一個真係影響到你日常生活同埋恆常出現嘅事情咁樣。咁當然佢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症狀咁樣。咁好多時我哋就可能如果係咁，我哋記錄低咯，究竟呢樣嘢出現嘅次數係咪好頻繁咧？係咪真係嚴重影響到你日常生活咧？呢兩個都係一個幾重要嘅指標去睇下，究竟我係咪應該要揾 GP 真係 check 一 check 啦咁樣。患者未必咧覺得自己有問題㗎，其實好多時係身邊嘅人發現有問題先嘅。咁你頭先提個老點咧，係佢哋係即係我哋香港人其中一個 charity 咁可以幫到手啦。咁其實譬如嗰啲 Alzheimer's Society 或者係 HUK 咧，如果係我哋要揾佢哋幫手咧，佢哋有冇廣東話熱線嗰啲㗎？我哋咧以我所知咧就不過可能一陣間等 Daniel 介紹 HUK 咁，但係以我所知，基本上機構就冇特別一個廣東話熱線嘅。咁但係喺唔同嘅地區咧，都可能會有唔同嘅廣東話服務，即係例如 HUK 可能喺倫敦 Barnet 咁樣啦，都有香港人嘅即係職員啦。咁而 Alzheimer's Society 可能喺 Birmingham、Solihull 都有香港人嘅即係 dementia advisors 咁樣啦。咁通常就唔同地區就都有機會有呢一啲即係唔同嘅語言嘅服務咁樣咯。可以賣個關子啦。咁我哋9月12號咧，咁咧都係好榮幸都係請到阿 Emily 同阿 K 繼續同我哋做網上講座啦。咁嗰一日嘅 topic 咧就更加有趣同埋更加有用。我覺得因為好多人可能會遇上嘅，因為可能你身邊都會同老人家住啊，即係自己阿爸阿媽嗰啲都要溝通啦。咁嗰一日嘅講座咧就係咧，如何與長者啦，或者係腦退化患者做溝通嘅，係啦，即係點樣同佢哋溝通咧？咁呢個都係我哋成日遇到嘅一個問題嚟嘅嚇。咁我到時會喺我哋嘅網站嗰度會出翻 poster 啦，同埋嗰個 join in link。咁希望到時再見到大家參加啦，謝謝大家參與。係，多謝大家，唔該晒大家。係，下次再見啦，9月12再見啦。